美食迫降，編劇 Jeff 飾演旁白，Lucy 飾演晨曦，Rainbow 飾演浩然，碧芝飾演派送員，和浩飾演老闆，Sandy 飾演客人 A， 青青飾演客人 B。同我排好隊，今日美食膠囊不足，呢個禮拜每人只有10粒，唔排好唔使攞。唉，又唔夠，一餐1粒先至夠飽，得個10粒，點捱一個禮拜啊？媽，你講嘅美食天堂究竟喺邊度啊？我真係好想食到你俾我睇過嘅美食，可以食到美食嘅世界，哇，係幾咁幸福呢？究竟我要喺呢個世界度捱幾耐啊？呢度係一個分成2個世界嘅故事，主人翁浩然生活喺灰色世界，呢度因某種原因就無法享受美食，只可以食膠囊過活。而另一世界美食天堂就係同灰色世界完全相反。而浩然喺某一日，佢太無聊，好八卦咁樣行咗入去森林之中神秘嘅實驗室，忽然腳下一滑，哎呀！啊，好痛啊！咁鬼八卦做咩呢？死啦！呢度邊度嚟㗎？哇！咁黃色嘅烤雞，仲有醬卜卜嘅麵包，呢度唔通係有咁多嘢食？唔通呢度係？哇！浩然意外咁樣嚟咗佢夢寐以求嘅美食世界。佢好大膽喺呢一個既陌生又覺得驚喜嘅地方探索，沿途見到每個人享受美食嘅時候嘅樣，真係如佢想象咁樣咁幸福開心。閃現自己終於有機會實現夢想之時，佢經過一間中華料理店，佢聞到好香嘅味道，偷偷咁行咗入去。佢嘅餓感令佢不能自拔咁樣拎起咗個麵包嚟食。喺呢個時候，老闆行咗入嚟。你喺度做緊咩啊？我太肚餓啦！呢個包真係好香啊！我忍唔住就攞咗嚟食啦。你唔似我哋呢度嘅居民喎，你邊度嚟㗎？仲要不問自取。對唔住啊，我係由一個只有食膠囊嘅世界嗰度嚟㗎。我從來都冇食過咁好食嘅食物。我誤打誤撞咁嚟到呢度，頭先我見到呢度啲人食嘢咧，食得好開心啊！我都好希望可以留喺度啊，好想令到人哋食我煮嘅嘢食都可以咁開心啊！我可唔可以留喺度打工啊？我當賠翻個包俾你啊！你當可憐後俾我報答你啊！咁啊，嚟食飽咗先算啦，整碟炒蛋嚟。老闆見浩然份人冇乜點，再加上鋪頭咁啱等人用，所以就收留咗浩然喺鋪頭做嘢。而佢都喺呢一個新地方生活咗一段時間。呢一間鋪頭入邊有個叫晨曦嘅主廚，佢遇到浩然之後，成日都笑浩然似麵包頭，又知佢偷過包，周不時就同佢講笑。喂，麵包頭，你咁嘅刀法同劈柴冇咩分別喎，紅蘿蔔都俾你剁到唔好食啦。我哋要好好對待食材。係嘅，晨曦師傅。不過咧，你唔好再叫我麵包頭啦，都咁耐之前嘅事咯。嗰陣啱啱嚟到，肚餓啊嘛，而且嗰陣時都係好彩，多得老闆肯收留我，仲有師傅你肯教我廚藝，而家先有少少成就啫。唔好師傅前師傅後，我都只係個廚師仔啫。煮嘢食係我嘅興趣，不過見你都有興趣，先指點下你。我都知道我笨手笨腳嘅，仲成日搞亂個廚房。不過好彩你唔嫌棄我，每次都幫我執手尾。咁亂啲冇關係嘅，廚房就係要熱鬧。嚟啦，教你點整炒蛋。首先準備材料。哇！呢個炒蛋點解咁亂滑嘅？比起我上一次食又高咗一個層次喎。係咩？
你知我幾中意食蛋噶啦，我只係不停咁樣鑽研炒蛋時要準備嘅火候同埋份量。我夢想呢，就係整到好多唔同嘅蛋料理，而炒蛋呢，係我最拿手嘅。嗱，我自己呢，就會將步驟同材料寫喺本筆記簿度嘅，你慢慢學啦。只要有心，你都可以整到出色嘅食物。歡迎光臨，兩位想飲啲咩？我哋有氣泡水、檸檬水，定係你哋要其他？氣泡水，呢種咁嘅地方嘅氣泡水，肯定係自來水加啲氣泡啊，冇誠意。我要一杯手工研磨、單一產地、冷萃24小時嘅冰咖啡，而且仲要用有機豆。呢位小姐啊，我哋呢度呢有普通冰咖啡，一係我幫你問下廚房可唔可以整到手工嘅。哇，咁嘅服務態度，各位粉絲，你哋睇，呢度就係典型嘅三流餐廳。你叫咩名話？浩然 menu 上面冇啫，你唔識自己學噶？而家年青人冇啲上進心。小姐啊，我會努力噶啦。咁請問你想要啲咩？我要一份純素無麩質低卡有機沙律，裏邊唔可以有任何嘅添加物，醬料要分開裝，而且我仲要你話俾我知每片菜葉嘅產地。菜葉嘅產地啊？呢層我要問下老闆喎。但係咧，我哋嘅沙律都好新鮮噶，應該係由街市嚟嘅。街市？你咁樣係侮辱我嘅未來啫。唔得，我要見你哋嘅主廚，我要佢親自出嚟解釋下呢碟菜嘅靈魂啊！主廚，我哋主廚喺後邊炒緊蛋啊，都好忙下噶。一係我幫你上咗個沙律先啦。咁多位粉絲睇到未啊？呢間店連主廚都匿埋唔見人，你知唔知我有幾多粉絲啊？我一篇差評啊，你哋就會關門大吉啊！小姐啊，你啲粉絲咧一定都好中意你嘅幽默感嘅。不如咁啦，我就幫你將個沙律嘅醬分開裝，仲有手工冰咖啡啊嘛，即到。好，兩位久等，呢杯係你嘅手工冰咖啡，呢碟係你嘅無麩質沙律，醬料分開裝。呢杯咖啡做咩有啲沙律嘅味道嘅？呢份沙律做乜有咖啡味？你係咪將我哋嘅 order 撈亂咗？可能咧我太想創新啦，咁呢款咧就係我哋餐廳嘅新菜式咖啡沙律跨界聯名，不如你試清楚啲。跨界聯名，我要投訴啊！回水。咁多位粉絲，呢次就係我喺今日嘅餐廳嘅體驗，記得點讚分享，幫我將呢間店送上熱搜。突然，晨曦從廚房衝出嚟，手上拎住一碟熱辣辣嘅炒蛋，滿面笑容。兩位唔好急，聽講咧你哋中意創新，我哋為你準備咗呢個炒蛋座咖啡咖喱醬。保證咧係全球獨家，嚟我免費咧俾你哋試下先。兩位客人一臉疑惑，接過碟炒蛋試過一啖，結果意外好食，兩人啞口無言。晨曦今次嘅英雄救美，令晨曦同浩然感情喺餐廳之中萌芽，綻放成甜蜜嘅愛情。夜晚喺老闆嘅餐廳，燈光柔和，客人們低聲細語。呢度係晨曦同浩然最愛嘅約會地點，佢哋喺廚房研究住各式各樣嘅蛋料理，而台上擺住一碟啱啱出鍋嘅炒蛋，香氣撲鼻。晨曦，你份炒蛋都係好好食啊！點解你次都整得好食過上次㗎？有咩秘訣啫？秘訣愛心加上3秒鐘嘅完美火候。浩然，呢度炒蛋食譜咧就交俾你啦。交俾我？使乜啫？嚟開翻間餐廳，將個食譜發揚光大咪得咯。一架失控嘅貨車衝入餐廳，
晨曦被壓喺倒塌嘅牆下，鮮血喺佢個額頭度流出嚟。浩然即刻衝到佢嘅身邊。晨曦，晨曦，你唔好嚇我啊！你要頂住啊！白姐嚟緊噶啦！浩然，唔驚，唔驚，我可能唔好啊！你唔好放棄啊，晨曦，你頂住啊！我哋仲有好多嘢未做噶。浩然，聽我講，我有個心願。我知啊，我知啊，你唔好講，你頂住啊！浩然，我愛你。3年後，一間名為晨曦小館嘅餐廳喺城市中心開幕。櫥窗上面貼住一張手寫嘅炒蛋食譜，旁邊寫住獻給我的晨曦。每碟炒蛋上菜嘅時候，浩然都會喺心入邊對佢講：晨曦，你睇下，我做到啦！你嘅心願而家係無數人嘅幸福。